難下咽，惜每床隨望看，千水旋轉。百感暗淚彈。書店飄零，人皆白眼，覆床粗略，卻誰料何他？寶劍空搖未百牽，重斬未百牽，紅斬啊！枕中還路匆匆，不若將他來執冷面沉埋，主修殘時見收顏。留此寶劍有何作用？不如我將它砸爛夜吧。我萬萬不可。
好多謝唐家林副主席以及呢個我哋嘅司儀啊，鄺李桂芳女士嘅為我哋唱嘅粵曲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係有請呢個日亞縣業主立案法團為我哋演唱一曲叫做《玫瑰我愛你》。玫瑰我愛你咧，仲有舞蹈同埋歌曲一齊嘅。